大家好，我係團長，中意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把握時間，因為咧時間好寶貴啊！今日咧又係我同大家喺香港周圍遊嘅日子啦。上一集咧就同大家去咗大坑啊，哇，好正啊！即係咧睇咗一啲我成日都忽略咗嘅靚風景。咁今日咧我揀咗呢個時候咧，太陽就嚟落山嘅弊家伙啦。好咧，因為上次咧就由朝玩到晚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由黃昏玩到夜晚黑，真係入夜嗰種夜晚黑喎。因為咧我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咧，我以前收工咧好中意夜晚自己一個人咧周圍行嘅。咁今日咧秉承以前嘅傳統，我同大家出遠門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熬巴士入屯門。點解要屯門咧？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入去屯門嗰個青山公路嗰條路咧好鬼靚噶。咁而家係黃昏時間咧，應該係呢支巴，不過要快啲行啦。落山咧就睇唔到個靚景噶啦。我嗰日咧就係喺前面荃灣圖書館借完書，咁咧就想揀一個可以熬下巴士，但係又唔使熬太耐嘅。又發現呢一架66M 幾個站咧就去咗完全另一個地方㗎啦。我哋出發啦，唔知有冇車咧？大家，我就係要帶大家嚟睇呢個身後呢一個大興村。你有冇留意咧？佢嗰個設計咧係咁樣上窄下闊咁樣噶。我第一次嚟嘅時候，我見到我心諗應該有咁得意嘅建築，但係我從來都未聽講過喎。佢真係講緊咧，佢下面嗰啲屋咧係會大啲、闊啲啦。同埋咧，原來呢一個嘅設計咧就係為咗係可以俾下層嘅居民咧，都係可以有好啲嘅採光。我覺得屯門咧係喺香港咁多個地方入面咧，係最有生活感嘅一個地方。而且咧，可能因為佢有輕鐵啦，再加埋啲鐵路啊，啲人咧喺啲鐵路度踩單車經過，所有咧都係一個我覺得係好靚嘅風景，而且係好代表到香港嘅。你睇下而家嘅時間咧就6點幾啦，大家買餸嘅買餸，收工嘅收工，放學嘅放學。好多細路仔咧都係啱啱即係補習班落堂咧，咁啊準備要翻屋企。而家輕鐵嚟啦！大家望住我唔係幾好意思添。你真係行啦！你睇下我哋香港嘅呢啲屋村咧，幾座樓咁樣咧，包圍就係有一棵大樹。咁啊啲公公婆婆咧就可以喺樹下面口涼啊，吹下水。哎呀，我對唔住大家，天太黑啦。上次日頭嚟咧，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哇，大家睇下，因為我啱啱嘅拍攝日期咧就係啱啱好華家沙即係襲港啦。呢一棵係超大嘅大樹，哇，有幾多根啊？就係咁樣連根拔起啊！點解呢一度要有呢一啲嘅石屎咧？今次打風咧，我發現咧好多冧嘅咧都係一啲大樹，即係咧反而係呢啲比呢一啲仲幼嘅樹咧，佢哋又冇穿冇爛冇歪冇成啊！到底呢一個係咩嘅自然景象咧？哦，我諗到啦，應該係咧呢一棵樹佢冧落嚟嘅時候咧，佢係冧到招牌都歪咗，跟住咧呢一碌柱咧可能都彎咗，咁所以咧而家係一定要咁樣將佢扯翻行去咯。我估係咁樣啊嚇。我都有今日啦，中咗呢個雀屎，好彩係一隻細粒嘅雀屎，哇！真係到此一遊啊！我以雀屎的紀錄，真係咧，雀屎咧係你到訪一個屋村嘅紀念品嚟嘅。冇中過呢度嘅雀屎，你唔好話你嚟過呢度啊！
喺個地方抌垃圾先。哇！呢個畫面實在太有 feel 啦，一下好似翻去以前細個嘅時候，放學跟住行路翻屋企，好得意喎！佢呢一度呢，有間旺仔便利店，哇！有 feel 有 feel，完全呢就係即係細個呢嘈住話要夾公仔嘅啲鋪頭啊！哇！不過而家呢已經係好高級咯，夾嗰啲嘢同以前唔同咯。幾多錢啊？2蚊一個啊，同我哋日本嗰啲夾公仔唔同啊嚇！2蚊一個，可以玩下喎嚇！夾嗰個靚妹啊，呢個靚妹幾得意啊！你有冇攞咖啡？咖啡有冇啊？攞。我啊，平時食表演好多。唔請你講。喂，你講先啊，收埋你使唔使玩㗎？我嘅意志唔堅定啊，因為頭先夾夾下咧，突然間覺得嗰隻鴨仔都好得意。好啦，拜拜。哇！佢呢度咧係街市嚟㗎，哇！咁夜6點幾都仲未閂喎，肉檔就閂咗啦。哇！呢啲鋪頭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報紙檔有得買雜誌嘅報紙檔。我之前試翻咧想去買雜誌，跟住咧就行咗去嗰啲便利店71。跟住我話：唔好意思啊，雜誌擺邊啊？佢話嚇，冇賣好耐噶咯喎。原來而家嘅紙媒係去到便利店係冇得賣雜誌。佢話好少地方有得賣咯。呢度係賣雞蛋仔，好香啊！不過我要食正餐。哇！大家睇下幾靚。我呢一間興偉樓，佢係比較矮少少喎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呢？一到夜晚嗰啲雀仔啫走出嚟啦。頭先屙督屎落去俾我嘆嗰啲啊！哇！呢度仲有見唔見到個月亮啊？哦，佢呢一度入邊呢，仲有一個大排檔嘅。我哋以前呢，中學嗰陣一有啲咩慶祝呢，就係食呢啲大排檔啦。唔知佢呢度係蒸啲咩呢？哦，佢朝頭早係有得食點心噶。夜晚咧就變晒大排檔啦！呢度有一間新華麵家，佢寫係始於1982年喎，係有得賣呢一啲牛腩嘅牛腩麵啊、牛雜麵啊，哇！有啲想食喎。呢度咧就係一啲新興噶啦，番茄薯仔銀針粉、去骨雞髀銀針粉、紫菜雞髀。哇，好似好正喎！要個番茄排骨湯米粉，另外加個麻辣手撕雞。小食小食係。正坐低咗啦！因為咧都想食翻啲香港特色嘅嘢食。本身咧我就諗緊啊，係咪要食4寶米啊嗰啲咧？咁但係咧我見到咧頭先咧都有街坊去入嚟咧，就係嗌呢一個番茄薯仔排骨。佢嗌湯飯，我咧就嗌呢個米粉，好正啊！好似咧阿媽咧煲咗湯，然後咧就煮個米粉俾我加落去咁樣咯，好鬼香。好正喎，煲好耐啊！係啊，特登用我煲㗎。哦。太熱啦。嗯。佢仲有呢啲湯料咧，可以俾你食㗎，有呢啲排骨湯料，有番茄有薯仔啦。跟住頭先食嘅時候咧，佢仲叫我睇熱喎，溫暖啊！另外咧，我又驚呢度唔夠肉。咁我哋另外嗌咗個手撕雞，嗌咗個麻辣手撕雞。呢個嘢食都係渣嘅味道啊！清清地食個米線，飲啖湯。先睇下個排骨。雖然咧頭先嗰餐咧，你話係咪哇食啲咩龍肉咁好味啊？又唔係嘅，真係家常菜啫。嗰個手撕雞咧係好似我阿媽自己整俾我嗰種嘅味道啦，自己調啲醬汁咁樣嘅味道啦。坐喺嗰度咧都望住都幾感動嘅。
嚇，因為而家我哋成日咧都係去一啲揾啲靚餐廳啊，揾啲特色餐廳啊，因為真係好少會特別出去揾一啲咁樣嘅即係小店經營嘅鋪頭。頭先咧坐喺嗰度一陣咧，見到多數都係啲街坊嚟啊，咁啊後嚟咧有兩母女就嚟食飯啦，咁啊我估佢應該同事頭婆咧係friend 嚟嘅。咁啊，佢哋一路食下傾下偈嘅時候咧，咁啊事頭婆咧就拎咗啲小飾物出嚟，咁就俾佢話你哋揀一個啊，咁樣你一人揀一個，係一個好靚嘅鎖匙扣嚟嘅。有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話香港而家冇乜人情味嘅鋪頭噶啦，其實咧我覺得有嘅，只係咧我覺得可能香港人去展示溫暖嘅嗰一面同其他地方唔同啦，同你唔係好熟嘅，未必會同你話講好多嘢啦。但係其實如果即係見到你幾面嘅，都係咧會好肯同你開口講兩句嘅。即係其實就好似我哋人咁樣啫嘛。有時你唔熟嘅，唔係個個都話哎呀歡迎君啊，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咁樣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呢一個咧就我覺得係香港人獨特嘅溫暖啊，同埋頭先咧，我見到事頭婆係咁攞杯，唔知凍檸茶嗰啲杯咧拎入嚟，係咁樣沖水沖咗2次，跟住我就發現咧，原來有啲叔叔咧，佢哋就會坐喺出邊，咁啊，可能因為涼爽定唔知咩啦，咁啊喺邊睇下 iPad， 跟住之後咧，老闆娘咧就會係咁幫佢 fill 水，跟住令我諗起之前咧，我就話唔知邊度咧飲咖啡可以叫佢加多啲奶定乜嘢，咁有人就留言佢話其實香港都可以㗎，哇，果然係可以嘅，係可以嘅。夜晚咧好鬼涼爽啊！屯門就係有呢一種唔知真係神秘嘅味道啊！大家星期五 Happy Friday 都喺屋企食飯睇電視啦。呢個時候要唱一首歌。當我一個夜遊杜拜，如何過？唱唔到上去添。樓上係啲中藥鋪啊、電器鋪啊，呢度都真係保存到以前嘅味道啊嚇。本班為五零七線 S 號鐵橋碼頭，請緊握扶手。呢號客人車哇！喺呢種感覺啦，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，好啊！嚟到呢一個係安定站，呢個友愛村呢度啊，安定呢個有好涼爽啊！頭先仲見到有個男人企喺嗰度傾電話，而家鼠咗入去啦。點解我話呢一度係我嘅回憶咧？因為咧永遠嚟呢一度咧都係新年嚟呢一度拜年。其實我咧係好中意去拜年嘅，因為新年食啲嘢好好味噶嘛，係嘛？點解呢度印象咁深刻咧？就係咧樓下即係頭先輕鐵站嗰度咧，佢一到新年嘅時候咧，就有嗰啲走鬼檔啊，嗰啲小販啊。但係去咗後期幾年咧，都已經冇晒啦。你見到我而家身後嘅呢一啲公共空間嘅草地咧，細個咧就正啦。一嚟到中秋節嘅時候咧，就會喺呢一度玩蠟燭啊，食下月餅啊。我最羨慕咧，以前咧成日見到有啲一家人咧擔張凳仔，即係坐喺呢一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屋企人咧就會準備定好多羊肚啊、月餅啊，一枱嘢食。細個咧就係有呢一啲咁嘅開心。而家嘅細路仔玩咩㗎？而家嘅細路仔多數嘅快樂都係源自於電子遊戲，係咪？唔同㗎。咁啊喺呢個咁大嘅地方喺度跑嚟跑去，你話幾 happy 先得㗎，係嘛？哇！一見到呢一啲位咧，就諗起中學時期啊，
中學時期呢一啲位會攞嚟做咩呢？即係呢啲長凳啊、長台嘅地方，咁呢就係食生日蛋糕啊！因為呢去餐廳嘅話呢，係要收嗰啲咩切餅費啊嘛，150蚊切餅費，你俾唔俾啊？喺餐廳食完飯就走出嚟喺呢一啲公共地區揾一個長凳仔，咁啊食蛋糕。而家都係冇咗呢支歌仔噶啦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大家有錢啊嘛，多咗錢8蚊豪俾佢咯嚇。咁但係咧少咗啲咩啊？少咗大家食完飯之後，仲會咁樣揾個地方坐低，又飲下嘢傾下偈。唉，真係，哎呀，真係想當年啊，係嘛？回憶真是美好的啊！真係好靚，我好中意睇香港呢一啲萬家燈火嘅感覺。麵包鋪仲有開喎，買翻去今晚食先。唔係今晚，聽朝食。我得意啊！佢呢一度有啲曲奇餅係咁樣嘅形狀啊，呢個係好立克，呢一個係牛油烏華田曲奇，呢一個係班蘭味嘅曲奇。哦，仲有老婆餅，而家老婆餅幾多錢啊？8個半一個。火腿蛋包，隻腸仔包咧。佢呢度有啲係細細個迷你嘅包仔，15蚊3粒，都係鍾情呢一個腸仔包。仲有呢一個火腿蛋包。叮叮叮叮叮叮叮，聽日嘅早餐24蚊，其實同我樓下買一樣，不過試下唔同地方嘅包啦。我嗰邊冇火腿蛋包賣。食呢2款包最緊要就係食晒啲包，好好品嚐嗰條腸仔同埋火腿蛋。唰一聲嚟到呢個叫景豐站，頭先咧有一個站好多人上車，叫杯渡站，跟住咧呢個站係好多人都落車嘅。咁我點解會嚟咗呢度咧？頭先諗住翻屋企啦。我收到觀眾喺 IG 留言俾我，佢話嚟屯門咧有2間必食，咁咧咁啱咧，我就係揾緊糖水鋪啊！我 hello， 呢度係咪叫紅橋啊？紅橋係嗰邊啊，嗰邊啊，好啊，好一個係咪？嗱，咁我嚟咗紅橋咧，佢話有間糖水鋪必食，咁我就發現咧，原來呢一度咧呢一間咧係食啲刺身鋪啦，跟住呢一度咧又係有得食餃子啦。喂，呢一間搞得起好吸引喎，因為佢話佢個湯底咧係無味蒸住加老火湯、椰子豬骨、雞腳蜜棗，哇！全部都係我最愛。以前嘅我把心一橫就會走入去噶啦，但係今日的我已經唔係昨日的我，食唔到咁多，真係食唔到咁多啊！飲下糖水仔都可以嘅。喂，呢一度買呢啲宵夜真係好正喎！呢間咩快樂小食，哇！啲炸嘢，好似隔離嗰間匯景小食都唔錯喎。哇！呢度正喎，乜嘢都有啊！嗰啲串燒、炸燒賣呢一啲牛脷啊、魷魚啊，簡直啦係宵夜好適合嘅地方啊！好，頭先靚女觀眾咧就話射落去先係紅橋，呢度應該啱啦，係射落去嘅。沿路咧都真係好多嘢食喎，個感覺上咧有啲似好似路德圍咁樣啊，唔係好多人。我要嚟嘅就係呢一間啊，碳甜品弊家伙，入邊好多人，好多人代表啲咩咧？好多人代表我唔敢拍片啊！嚟都嚟啦，入去食啦喂！佢呢一度出名咧，應該係呢個綠茶烏龍茶嘅窩夫。喂，嚟啦，好正啊！熱辣辣嘅呢個椰皇燉鮮奶，我而家咧坐喺個角頭嗰度啊，我眼前望住咧，全部都係嗰啲中學生嗰啲妹子咧，個係嚟呢度都係食嗰個窩夫，因為佢啲窩夫好似好正咁。但係咧，我呢個
呢個小姐姐就嚟食呢一個熱嘅一個燉鮮奶，聞到好正啊！佢咧有呢個係雪燕桃膠咧，就係咁樣另外分開上嘅。食個原汁原味嘅先。有啲似清新嘅椰青水味。食落好滑個燉蛋，又撈埋。哇正！你睇下超足料啊！佢呢一個趁熱快食啊！以前中學嘅時候咧，差唔多畢業嗰陣啦，開始出呢一個用椰青咁樣裝住呢個桶，但係以前細個嘅時候咧係嗌唔到呢啲嘅，因為佢個價錢比較貴少少。咁咧而家養生，我哋就食呢一個。好舒服啊！都係嗰句，唔會好甜，淡嘅甜，正。好似食一個甜品，但係有兩款味道咁。滿足，非常滿足。係先喺個糖水鋪嘅時候，望住我眼前呢啲中學生妹妹咧，真係心裏一陣感慨啊！真係，即係諗翻係以前咧，我諗係26、7、8歲嘅時候啦嚇，嗰陣咧真係好興同朋友即係遊車河啊，遊完車河咧就會去可能深水埗、荃灣嗰度食下糖水。哇！嗰陣咧〜即係你翻工咧，好攰啊，乜鬼嘢都唔緊要。你一諗起夜晚同朋友咧出去有得 wet 咧，你都會好開心噶。但係唔知點解，其實而家過咗幾多年咧，過咗5、6年，大概呢個年份啦。其實都唔係話過咗好多年啫。但係咧，大家真係已經係各自各嘅生活。頭先咧，全部都中學生嚟㗎，一律中學生。今日係講緊咩啊？星期五嚟㗎，你都見唔到有一啲我哋呢啲啊〜成年人喺度食，而家咧真係有時候啊，你唔好話約出嚟啊嚇，有時 WhatsApp 你日頭同朋友講一句説話，佢真係夜晚收工先應你。雖然你明白佢可能真係翻工唔得閒應你啲無聊嘢，但係，唉，明白還未明白，都係有少少慨嘆嘅。咁我哋而家成年人仲有乜嘢快樂咧？你話係咪啊嚇？咁條片咧就係嚟到呢一度啦。啊，呢度好多好嘢食。我知道大家可能見到中意嚟屯門，居然食咁少嘢咧，有啲失望。咁但係因為今集咧唔係食嘢片，揾日啦，揾日我揾我啲朋友仔同我一齊，大家 share 多啲嘢食咁啊，再嚟屯門揾食，好冇？好啦，咁今日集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我而家搭車翻屋企啦。下次想我去邊度？留言話俾我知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